好啦，大家好啊，咁就5年啦吓，咁上次即係 upload 條片講解呢個 DSE Econ 都已經係2020年嘅事啦吓，咁話咁快又過5年啦，咁點解失驚無神又出翻嚟去即係講下呢份卷咁樣咧？咁兩個原因啦，第一就無所事事屎忽痕啦吓，咁即係咁啱攞到份 MC 卷咁樣啊，咁睇下啲題目都有趣嘅，咁都簡單講一講啦。咁但係解卷就唔會好似即係2020嗰陣時咁詳盡嘅。第一都冇乜時間啦嚇，即係都讀緊書啦。咁跟住第二就即係都冇乜新意啦。啲題目有好多都係啲比較即係弱智啲嘅題目咁樣，咁我都唔花太多時間去解啦，因為即係之前2020年整完嗰啲題目咧，見到都哇每條 MC 就算簡單嗰啲都講成3-4分鐘，其實真係冇乜必要啊！即係呢啲溫咗書嘅人咁，其實自動就識㗎啦。咁你冇溫書嘅咁，我解多10分鐘咁都冇用，係咪？咁第二咧就係今年就特別啦，係咪個 elective 就翻嚟，咁即係正式向呢個疫情時代係正式嘅終結㗎啦，已經嚇。咁講緊21至24年咧，全部都係 cut 咗 elective 㗎嚇。咁所以今年個 elective 翻嚟，即係代表成個 econ 嘅一個嘅 syllabus 真係翻嚟㗎啦。咁疫情時代正式完結嘅，咁亦都可以睇下即係個趨勢有冇咩唔同咧？嗰啲 MC 或者個 long quad 咁樣嚇。咁第三咧，咁就係基本上咧，今年淨係講 MC 先啦嚇。MC 嘅話咧，我哋見到其實個趨勢咧，唔係淨係今年開始，其實以往都開始有啦。可能有好少部分嘅一啲嘅新嘅類型嘅一啲嘅 MC 啦嚇，完全問啲一啲好奇怪啊，或者係一啲平時好少問嘅一啲嘅課題咁樣啦。但係呢個佔好少部分，可能成份卷裏邊 MC 可能先得1-2條嘅啫嚇。咁嗰啲係即係就算錯咗咧，其實都唔太影響5星星嗰個嘅即係機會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嚇。但係更多咧，大部分嘅題目咧就係一啲 traditional 嘅好 traditional 嘅 MC 嘅 types， 但係 OK。佢有一啲嘅 modification， 佢改咗少少嘢，譬如佢多咗一行嘅嘢，而呢行嘅資訊係大幅度影響你嘅答案。而點解佢要有咁嘅趨勢咧？好簡單，佢得一個目的嘅啫，就係去杜絕嗰啲所謂神記。OK， 神記係點樣去講法咧？就係一啲淨係記見到呢個 MC 就咁樣做咁樣，而佢係不求任何嘅理解嘅，冇理解到當中個道理點樣去運用咧。即係佢識得點樣用，但係佢唔知道裏邊嘅原理係點樣嘅。點解可以用呢個技巧咧？冇理解過就亂咁用啦。見到喂似樣喎呢個 MC 咁就用啦。但係其實個重點就係佢係對於compare with 以往嘅考試卷係有少少唔同嘅喎，同一種題目，但係佢改咗少少字，令到你一用呢個神記就會揾咗一個錯嘅答案嘅。OK， 咁佢即係所謂困難嘅地方就係喺度。咁但係其實當然啦，如果 concept 清嘅，其實份卷都唔難嘅啦。大話雖如此咧嚇，其實我自己覺得考評局咧係一個難嘅呢個基礎上邊咧 ，OK 係有某程度嘅放水嘅。OK， 佢喺一條題目裏邊設下咗好多個伏位，但係佢喺 MC 裏邊咧又唔俾嗰個 option 你揀嘅喎。咁咩意思咧？等陣間就會講一講，有幾條都係咁嘅嚇。咁所以我又形容佢 set 嗰啲 option 咧係放水嘅，即係佢明明條題目可以陰到啲學生，但係佢偏偏個答案就冇擺呢個 trap 喺度，搞到啲學生陰咗啦，佢想揀呢個答案。但係揾唔到有個咁嘅答案咯，咁佢自己咪知自己即係錯啲嘢，咁再 check 翻咪揾到個啱嘅答案咯。咁所以都真係好放水嘅啦，即係我覺得呢份卷個難度會係即係好過往年啦，即係叫做難過往年少少咁樣啦。咁我覺得係一個合理嘅水平咯，係咪？即係太簡單冇乜作用嘅。你見到疫情嗰排21至23嗰啲 cut off 高到即係阿媽都唔認得咁樣，咁其實佢已經係接近一個。即係坊間都話係根本已經高到係分辨唔到學生能力嘅程度，係咪？咁考評局絕對需要正視呢樣嘢，咁所以由24年開始變翻120分啦，考多啲嘢，咁就結果個 cut off 可以落翻嚟一個正常嘅水平。今年就加翻 elective 咧，咁我相信成份卷正常化咗之後咧，咁再睇下個 MC 咁都算係一個合理嘅難度啦。咁我覺得今年個 cut off 就會即係合理翻好多，可以翻去疫情前嗰種叫做合理少少嘅水平。Long quad 咧就恕我無法講太多，因為我今年就冇落去考嘅，咁所以我自己手頭上冇卷，亦都唔知道有啲咩題目咁樣。
咁我都係由一個識嘅今年考嘅人裏邊，即係佢好簡單同我講，佢話今年份 essay 就難咗啲啦嚇。咁難嘅地方唔係個議題難啦，個分析都唔難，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問好多嘢，係咪？佢嗰個嘅東西佢應該係類似係俾咗兩個 strategies 啊，然後分別就有啲 objective 類似係咁，係咪？咁呢個就係貼近於嗰個嘅24年嘅考法嘅。OK，咁但係佢同時就係要問埋呢啲 stakeholders 咧，咁就應該係要問佢點樣達至 objective 啦，同埋咧對於某啲 stakeholder 嚟講咧，就佢有啲咩 undesirable effect 係啦，有啲咩佢唔想見到嘅狀況。咁所以其實佢問成4樣嘢嘅咁我真係分量都比較多嘅咁所以就可能時間嘅掌控上就會比較困難少少啦咁其次就係 stakeholder 佢仲要考埋 stakeholder 即係點咧 stakeholder 即係2020年即係我嗰年嘅考法啦，所以今年嗰份 essay 就應該係 mix 2024同2020嘅一個問法嘅咁stakeholder 佢重點就係咩咧？你需要自己去諗個 benchmark， 但係唔係亂咁諗喎啲 benchmark。呢個 benchmark 係要貼合呢個 stakeholder 嘅意願嘅噃。例如我哋話即係我嗰年啦，2020年咁，其中一個 stakeholder 好似講西隧公司啊嘛。咁你西隧嗰個公司咁佢會考慮啲咩？佢咪考慮自己個 profit 咯，係咪？佢想賺錢嘛，佢係私人公司嚟噶嘛。當然話5年過去，而家西隧公司都冇買啦西隧已經正式俾政府即係收購翻。而家3條隧道都係屬於政府，咁所以時間都真係過得快咁今年考嘅議題就好似係聽講啦，OK 就公屋同埋個私樓啦 ，OK 咁都好 traditional 好傳統嘅一個 substitutes 嘅概念啦。咁呢個概念12年嘅 long quit 都考過，咁但係今次又變咗個 essay 啦，咁就好似都係啦，就會係睇下佢考得幾深啦，基本上基本上就會係咁樣啦。咁所以大致上咧，今年個考試卷咁，我覺得即係我冇落去做啦。咁但係就咁睇完份 MC 卷同埋聽我個學生講 about 個 long quit 嘅話，咁睇落就似一個正常嘅水平咁樣啦咁相信今年啲 long 即係個 cut off 就唔會好似即係以往咁樣咁黐線嘅啦咁嚟緊我會講解呢個45條啦，咁但係解嘅速度會比較快啲，尤其是有啲比較弱智啲嘅題目，我就唔會好似一個即係中四學生咁樣慢慢去解俾你聽即係我 expect 即係睇啲解卷嘅人都應該可能係中5尾甚至中6頭嘅人嘅啦。咁其實你對於基本嘅 concept 都應該會有啲認知啦。OK。